佢開頭咧係唔出嚟嘅，縮埋咁樣咯。而家你見到佢個樣係笑嘅，笑翻啦！而家個樣活著翻。全部都食嘢㗎啦，已經，全部都已經係食嘢同都活動都正常。咁但係都係啦，佢因為可能嗰個情況太混亂啦，消防員淨係講到佢喺邊一個座數度救落嚟咯，嚇。咁所以暫時我哋都未幫佢揾到主人嘅，所以其實我哋都應該咧諗下我要走難，突然間要走喎，我有隻雀嘅話，我點樣帶走佢啊？我會唔會有個細啲嘅籠可以即刻入起帶走啊？或者我有隻龜嘅，我有一個咧盒仔可以隨時拎起佢擺落盒即刻走啊，有個蓋嘅，唔會走出嚟啊！咁至於其他爬蟲蜥蜴嗰啲更加啦，因為嗰啲動物可能會跑得更加快，你一貿然攞住佢揸住喺手咁一嘢掙脫咗就唔知咗邊度啊！嚇咁所以呢啲應對方式，我覺得都需要預先諗咗嚇。簡單啲嚟講，大家要增加個危機意識。